要拍介紹鬼口水第30。咁今集要介紹乜嘢鬼口水呢？就係呢個。而家連黐都黐唔實，仲變成一個死爛樣。佢係拉都拉唔到而家。我諗住就掉咗佢㗎啦。拉都拉唔到。係而家係拉都拉唔到。而家連嗰個透明拉都拉唔到。仲可以用嚟做乜？聞咯，香到咧。香到好香。有陣嗰啲咩味啊？唔知泡泡嗰啲洗手液嗰啲。嚇！但係洗頭水嚟。嚇？洗頭水？其實呢個都冇乜用啊，除咗聞之外。其實鬼口水攞嚟玩㗎嘛，而家連拉都拉唔到啊！所以而家呢個鬼口水，我諗住掉。咩要掉？可以啊。其實我今日諗住去掉啊。你掉啊！我哋影我哋去掉。好，快啲幫我掉，震喎。震係掉啊！係啊，你幫我揸機。我而家去掉啦。我而家咧就要去掉啦，幫佢啦，同我去垃圾桶。真係㗎啦，開到俾大家睇清楚。垃圾桶。個蓋唔使掉，個蓋唔使掉，掉嗰個鬼口水得。睇下喎。我嚟真嘅，我仲要洗下。OK。仲要洗埋手。呢個鬼口水。你手都要洗喎。洗喎。嚇？咁都叫洗？嚇死人！你幫我拎住我都要洗。我幫你拎機。我要抹咗手先。冇影我嘅樣。係啊。咁呢啲位嘅樣咧，我應該會打格仔。係啊。打唔打到？打唔到算，打唔到就算。好唔好啊？咁今集咧就介紹鬼口水3咧，慘嘅，點解？係連拉都拉唔到。你仲有冇啊？冇啦。嚇？咁好啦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